無論乜嘢關係，你都唔可以扶貧嘅。你有冇聽講過一啲歷史上好有錢、影響力好大嘅人物，到佢成功咗嘅時候，佢係殺晒佢當時好老到好冇認識嘅所有人。佢唔係棄糟糠，唔係話要好無情咁樣斷絕嗰個關係咁簡單，係因為佢面對唔到當時佢好骯髒齷齪、好老到嘅自己，佢面對唔到啊，同佢而家咧嗰個咁成功嘅形象係好大反差。所以咧，我哋咧係唔可以幫一啲咧佢能力未夠嘅人，或者福報未夠嘅人，因為一不小心，佢就會覺得你係咪睇唔起佢啊？係咪覺得佢唔夠好，令佢羞恥心咧出晒嚟，就變成一種惡噶啦。近近地嘅歷史都有講，一啲好有錢嘅富豪，最後係鎖咗佢嘅原配，喺一個好出名嘅寺廟度將佢冤魂。點解呢？即係我頭先講嘅嘢應該中咗一部分，或者另外一富豪都係咁㗎。嗱，話就話明棄糟糠，但係佢一生咧就係靠女家上位，靠女家嘅錢人物去推到一個好高嘅位置，但佢本身出身係好貧窮嘅。到佢成功啦，娶咗第二、第三個伴侶之後，一個死，一個黐線嘅，一個生 cancer。點解咧？其實都係一樣道理。佢同佢一齊只係為咗利益，希望你哋明白人性嘅險惡，唔好亂咁幫人。